Hello， 各位好，歡迎嚟到正學界快仔 channel， 我係 Eve。今日我哋咧就會去 Harrow School 啦。咁其實今日咧係佢哋嘅 speech day 啦，即係佢哋嘅畢業典禮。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出發啦。今日咧呢一個場合咧係你贏咗獎先至可以嚟得嘅，咁所以咧相對嚟講就係少好多人啦。我哋啱啱咧就完咗 speech day 啦，咁今日睇到咧國際學生個比率都比較多，尤其是中文嘅一啲姓咧都係出現得比較多少少嘅。我哋身後邊咧就係佢哋嘅 High Street， 咁所有大部分呢一條街嘅樓宇咧都係 Harrow School。如果你係坐地鐵嘅話，由 Baker Street 出發應該半個鐘頭一定到。而家身後邊咧就係其中一個嘅 Harrow 嘅宿舍。呢一個宿舍咧大概可能係2個啦至4個人一間房，單人房咧比較少嘅。好，呢度係 Modern Language School， 就係讀全部語言嘅科目都喺呢度啦。然後呢度就係 Math School 同埋 Physics School 啦。跟住呢度就係 Armory 啦，就係我哋學校有個禮拜一都有 CCF 嘅訓練啊，操兵咁樣。咁呢度就係全部校服啊，全部你需要用到嘅嘢都喺晒呢度，就係 Armory。咁跟住再遠啲就係 football pitches 啊、Astro 啊、tennis 啊嗰啲地方。係，然後呢個再下邊就係 sports centre 啦，嗰邊就係 golf course 啦。我哋有個 9 hole 嘅 golf course。係啊，咁只要你好似開學嘅時候俾1磅嘅 membership fee， 你就可以打5年咁樣啦。所以個個都應該有㗎啦。呢個成個 building 就叫New Science Building 啦。跟住呢個地方就叫 St. Joseph Bank Lecture Hall。即係如果真係有啲全級嘅活動都喺呢度搞咁樣，我哋一級大概160人度。今日咧，我哋就有學生 Wilford 今年咧就會畢業，咁所以佢請咗我嚟 speech day， 就嚟同大家分享下關於讀 Harrow 嘅嘢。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係點樣入嚟 Harrow 啊？咁嗰陣時，爹哋媽咪就幫我報咗3間學校啦，就係 Harrow School 啦。Radley College 同埋 Tonbridge。Harrow 嘅流程，我記得好似係首先要做一個數學嘅 test 啦，一個即係就咁 knowledge test 即係 puzzle 咁樣嘅 test， 同埋一個英文嘅 test，然後合格啦，再有一 round interview 嘅，就係真係 Harrow 嘅老師嚟 interview 你。咁到時我嗰陣時喺香港做嘅，就有2個老師飛咗過嚟香港 interview 我。Finally 咧就再要做多個science test、math test 同埋 English test。咁如果3樣都過晒嘅話，你就入到 Harrow 噶啦。你之前喺香港讀咩學校㗎？我之前喺香港係讀 DBS-PD 啦，就8歲附屬小學啦。中學部都讀咗2年，之後就嚟咗英國啦。嗰陣時咁樣由香港入嚟 Year 9，同埋都叫做比較傳統嘅學校，有啲咩感想？雖然佢呢個係 full boarding 啦，但係我覺得反而係因為 full boarding，所以我其實1個禮拜唔到已經熟習晒環境啦。佢嚟到佢會幫你安排一個叫 flock system 嘅嘢啦，你有一個 shepherd 就係一個啱啱好大你1年，即係你 Year 9入嚟有個 Year 10嘅學生喺你個 flock 入邊，就會介紹晒全部你需要知道嘅嘢俾你啦。跟住 from that above 你 Year 11、Year 12、Year 13每個級都會有一個屬於你個 flock 嘅學生，所以如果你有咩需要幫手嘅，你都可以喺你個 flock 度問佢哋意見啊，幫手。同埋你 housemaster 啊，有 matron 啊、assistant housemaster 同埋 house tutor， 即係呢4個即係老師都會幫到你好多手嘅，所以我覺得即係個 transition， 我覺得唔係太難，即係其實根本唔難啦，係好順暢、好容易嘅。大家好，我叫 Eve 啦，多謝你哋嚟睇我，我就成立咗 Elite Anglo Chinese， 咁就2012年咧開始咧，我哋主要嘅服務咧就係關於英國嘅教育，由你哋學校申請遊學團、暑期學校嚟到英國嘅監護人、住宿學術嘅建議，甚至大學申請咧，我哋都可以幫到手嘅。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知多少少，或者想揾我哋去幫小朋友去策劃英國嘅教育呢，大家呢就可以 WhatsApp 或者呢就係留言，甚至乎可以 email 我哋，我同埋我啲同事都會幫到手噶啦。你嗰陣時讀 GCSE 有冇覺得有難度啊？我覺得如果你喺香港 OK 嘅學校讀開書嘅話，你 GCSE 應該唔會太有難度。可能最多係 computer science 會有少少難，但係如果你講緊係數學啊或者 science 嗰啲科目嘅話，我覺得係完全冇問題嘅。
English 我覺得都唔需要諗到太難咯。其實即係反而呢個本地嘅學生反而仲 struggle 多過你。嗰陣時揀科，你揀咗咩科，同埋點解揀嗰啲 A level 嘅？我嗰陣時揀咗數學啦、further maths 啦、chemistry 啦、economics 啦，同埋中文。咁我揀中文，可能有啲人唔係太明點解你即係香港人仲要揀中文，但係其實對我 UCL 嘅 offer 都有幫助。佢係有嚟到我嘅A Star in Chinese 嘅。咁我係 lower 6先考咗呢Chinese 嘅。咁仲有個4科，我點解揀數學 further maths 咧？就係因為可能本身我數學係比較叻啦，數學都好百搭啦。其實個個都需要做嘅，我覺得數學 further maths 就如果你對數學有興趣就可以做埋。咁我揀 chemistry，因為我覺得即係 A level 點都揀一科 STEM 嘅 subject， 去 logic 又好，即係 balance 下啲科又好，所以我最有興趣就係 chemistry，所以揀咗 chemistry。咁仲有 economics 就係我自己嘅興趣啦，我自己對經濟 economics 好有興趣，所以我就其實我大學都係諗住係讀 economics，所以我就揀咗 economics A level。而家知唔知道你 first and second choice 係咩啊？而家我嘅 first choice 係去 LSE 讀 economics，然後 second choice 係去 UCL 讀 economics。OK，嗱，大家望呢個花，呢個花係代表啲乜嘢啊？我呢個花係我哋有12個 boarding house 啦，每個 house 都有一個唔同嘅incarnation。咁我哋就係我哋個 house 係紅色同黑色啦，即係個 house colour，所以我哋就揀咗個紅色嘅花咁樣。所以如果你睇啲學生嘅花咩色嘅話，你可以大概知道佢係乜嘢 boarding house 咁樣。仲有你套校服咧，係會話到俾人聽你有啲咩特別噶嘛？即係譬如你個背心係咪啊？係呢個叫一個 Phil Colours 啦。咁我哋學校就有Guild、Phil 同埋 Monitors 啦。咁 Guild 就係 drama 字詞啊，或者 music 嘅一方面。咁如果你喺大概 lower 6、upper 6最好2年喺呢一方面有一個 achievement 嘅話，佢就會俾一個叫 Guild Colours 嘅嘢，就係紅色嘅。我呢個就係 Phil Colours，就係 sport 嘅 team captain 嘅話，你就會有一個 Phil Colours。又或者如果你即係打得好勁啦，就算你唔係 captain，你都會有嘅。咁最後就係 monitors， 就會有自己唔同顏色七彩嘅blazer 啦。但係正常嘅話就係黑色嘅個 vest。呔有冇特別㗎？呔有，但我今日冇帶，因為我哋 bill 咧就全部人都要係即係一樣嘅呔，就係黑色嘅。但係如果你normally 嘅話，返學嘅話就喺禮拜1、3、5嘅 afternoon lessons 啦，或者禮拜6嘅全日，你都可以着自己嘅 award clothing 啦。咁就有呔啦，有 blazer 啦，有帽啦，總之係好多唔同嘅特色嘅，就可以同多人講你係邊個 society 啊，邊個校隊啊，又或者做過啲咩咁。點解我今日咧可以攞到個入場券嚟咧？因為阿 Wilfred 贏咗啲獎項係咪啊？係，今年我有個 maths 嘅 prize 啦，有 Harvard Diploma 同埋有個 chemistry 嘅 Olympiad 嘅獎。其實呢間學校啲同學仔都喺唔同地方嚟㗎嘛。係。你覺得呢度啲同學仔入得嚟有啲咩 characteristics 啊？我覺得佢哋全部都唔會怕醜啦。首先，佢哋點都會有一樣嘢係你真係超叻㗎啦。我級有個係成績好差嘅，但係可能佢畫畫好勁，又或者佢影相好勁，佢點都會有啲嘢係 outshine 到你哋咁樣。你跟咗我5年，對我有啲咩感想？好 grateful 啦，即係我頭嗰幾年都係去 Eve 嘅 camp 啦，跟住我有陣時 X 日即係我哋嘅weekend 嘅假期，我都會去 Eve 屋企度住啦。University 我嗰陣時有幾個 offer， 唔知揀邊個都好，我都係問 Eve， 跟住之後就清楚晒。所以我 LSE 都係 Eve 俾我嘅意見咁樣啦。Wilfred 應該係可能就嚟係最後一屆我當年 COVID 照顧嘅學生，冇錯，所以就係咁多，拜拜。拜。